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我灣區接阿強。嗱，我又同大家睇完另一個盤之後咧，我帶大家嚟到我哋呢個越秀天匯嘅江灣啦。咁啊，我哋地處個位置咧，對開300米左右就係我哋嘅江景嚟嘅。咁我哋賣嘅房咧，亦都有江景，亦都係有向內嘅。咁啊，睇價錢啦。嗱，咁我哋先帶大家入去睇睇先。咁啊，節目開頭之前咧，就請大家去訂閱我哋頻道灣區置業啦。咁啊，先入去睇睇我哋嗰個地理位置，同大家介紹一下，再帶大家上個樣板房，咁啊可以清楚咁了解我哋呢度啦。咁我哋呢個樓盤咧，其實我距離我哋嘅地鐵站咧，大概係900米左右啦。咁啊都好近嘅啫，我哋沿途行出到好方便嘅，而且即係路段唔複雜。OK， 嗱，我哋亦都有一個大商場喺入邊嘅，咁大商場喺入邊咧，我哋去而家仲喺度招商嘅情況，咁啊，大家睇睇，我哋而家做一個特價嘅單位，因為而家係有啲活動搞嘅，面積啊、價格方面啊，呢度都有顯示㗎啦。咁我先入去睇睇先。嗱，而家我哋入到我哋嘅銷售中心啊，請到黎生同我哋做一個介紹。係。咁啊，呢個就係我哋個天匯江灣啦。咁啊，麻煩黎生你同我哋介紹下一個地理位置啊。OK。環境啊。好。睇下有咩我唔明，我再問你。OK。咁其實可以睇翻啦，因為我哋成個項目嘅話，其實喺所在嘅位置嚟講咧，佢係一個比較市中心嘅一個區域嘅。咁而且我哋樓盤咧非常之臨江嘅一個板塊嚟嘅。臨江板塊。係臨江板塊。咁呢個都係我哋樓盤最大嘅賣點之一啦，係嘛？因為臨住江邊嘅話，其實佢整體嘅居住環境係非常之舒服寧靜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同時嘅話咧，我哋呢邊嘅交通咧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有一條海珠灣隧道，咁啊海珠灣隧道喺樓盤過去咧都係200-300米到嘅距離。咩隧道啊？海珠灣隧道。海珠灣隧道。咁呢條海珠灣隧道嘅話係可以直接15分鐘打車直接去到廣州南站，之後坐高鐵直接去到香港西九龍嘅。所以話呢度冇錯。喺呢度，呢個係跨江隧道嚟嘅，咁啊直接跨江咧就走開車，咁啊去到呢個香港西九去到廣州南站坐高鐵。或者咁樣諗去啦嚇，喺西九翻嚟咁啊，通常直接南站啦，去喺南站，然之後再叫部車啦，因為唔係個個都揸車上。係啦，冇錯，係。因為而家坐啲都比較方便。係嘅。咁如果喺南站過嚟需要幾耐時間咧？喺南站過嚟嘅話，其實我哋出咗高鐵站之後嘅話，打部車都係15分鐘就可以到我哋呢邊。冇錯，所以其實呢條海珠灣隧道已經係做好咗啦。我哋預計呢1-2日咧政府咧就會實行呢個試運行投入運行㗎啦。所以其實係啦，冇錯，呢個配套嚟講都係非常之新鮮滾熱辣嘅，係啦。唔好意思，我接個電話。喂，其實通過3D 效果圖嚟講，我哋可以睇到成個樓盤嘅話咧，佢係佔地11.8萬方，一共係11棟樓規劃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再賣緊咧有分2隻產品，一種咧就係我哋商業產品，即係我哋俗稱嘅公寓。咁第二種產品咧就係我哋呢個住宅啦，叫冇錯，我哋叫江灣潮起新規嚟嘅，90平方到190平方嘅面積。咁然後嘅話咧，我哋一共咧就係商業產品咧就係 A1、A2、B1、B2。我哋早期21年開盤嘅時候咧，呢4棟樓基本上咧 B1、B2 同 A1咧已經部分業主已經收晒樓用緊㗎啦。咁我哋而家賣緊嘅部分單位咧就係 A1 棟嘅現樓同 A2 棟嘅無坯嘅部分單位主推緊。咁潮起呢一邊都係賣緊嘅，係啦。咁啱先分享到90平方、130幾平方、160幾平方、190幾平方嘅。咁然後咧前面呢度我哋江邊嘅大平層176方到293方嘅頭排江景。冇錯，頭排江景。即係呢度咧就係星級酒店，呢個嘅話咧就係我哋嘅shopping mall 啦，3.6萬方。咁我哋呢個咧就基本上業主咧就好方便啦，落嚟咧購物、逛街、娛樂、消費、食飯一應俱全。我哋項目已經係自給到我哋業主噶啦。商業產品，冇錯，就係啦。係平層定咩啊？我哋係複式嚟嘅。複式嘅。冇錯。樓高嘅話，我哋4米半。4米半。係啊，冇錯，係冇錯。咁你交付使用嘅時候咧，係無坯咧，定係帶有裝修？我哋交付嘅話咧，其實我哋有帶裝修同無坯嘅2選1。即係如果有啲客戶嘅話，佢想係自己嘅裝修嘅風格要求咧，我哋可以出售無坯單位，咁然後我咧可以提供一個個性化嘅幫佢一個定製裝修嘅，係啦。如果你無坯單位去交付嗰個係咪價格方面又平啲？無坯單位交付嘅話係冇錯嘅，係啦。咁我哋都有適當嘅單位去做一啲促銷嘅。咁具體咧，到時候可以帶客戶到我哋現場再具體去溝通。係啦。而家我哋講係一個大概嘅。係啊，冇錯。因為你好多細節嘅嘢都
需要喺現場我哋先即係清楚到咯。係冇錯。同埋樓層方面啊，坐向方面都有區別。係。哦。嗯。我想問咧，而家其實嗰個帶裝嗰個啊，交付係幾錢到啊？其實我哋帶裝嘅話咧，我哋基本上係睇單位嘅。咁好似我哋如果50幾方係有帶裝修啦，60幾方有帶裝修啦，70幾方有帶裝修啦。咁我哋嘅整體嘅均價係150萬到240萬帶裝嘅。咁我哋30幾方嘅話咧，就係毛坯為主噶啦，因為早期嗰啲帶裝修已經全部賣晒噶啦。咁我哋毛坯價大概88萬起一套。其實香港人我哋係非常之歡迎香港人過嚟買我哋樓盤嘅。咁包括嘅話，其實我哋廣州嘅話對香港都係有一個政策去放開嘅，因為而家講緊係粵港澳大灣區啊嘛，係嘛？我哋都非常之歡迎香港嘅同胞嚟到我哋呢邊。如果你話有得去做按揭嘅，就靈活性強好多。可以，我哋 OK 嘅，因為正常提供流水啊、徵信啊、收入證明嗰啲就 OK。流水係指內地嗰啲定係？香港都得，香港都得，係啦。即係需唔需要一定喺內地有流水？有係最優質嘅。哦。即係如果你有就最好啦。咁如果你冇嘅話，正常提供香港流水都 OK。OK。係啦。咁啊，而家基本上就都了解咗，我哋或者去樣板間睇睇。好啊。即係比如話88萬到240萬呢個價，咁其實之前都要去到成120幾萬到成300幾萬嘅價。所以其實都有一個好大嘅幅度嘅一個調整嘅。係啦，嗱，我哋介紹完我哋嗰個區位情況咧，帶大家上嚟睇睇我哋樣板間。嗱，先帶大家睇睇呢個咧，36平嘅。嗱，擺出嚟就係咁樣。咁我哋入去睇睇佢係點樣嘅好用法。其實有時真係顛覆你嘅想像嘅。嗱，先入到嚟，呢邊就樓梯啦，上2樓啦，就先唔介紹嗰度先。我哋睇一睇呢度。嗱，我哋衞生間佢有洗手台。有個坐廁，有淋浴。當然嗱，咁細嘅位置咧，36平方咧，佢做到咁樣已經 OK 㗎啦。咪而家呢度有隻門㗎嚇。而家我哋方便我哋參觀咧，就梗係先裝置啦。咁啊，大家入嚟睇睇咧，嗱，佢都係咁樣做啦。呢度做我哋一個壁板啦。咁啊，簡易啲嘅掛帽、掛鞋、掛包啦。咁啊，廚房嘅情況咧，其實都 OK 嘅。36平，佢做到洗衣機、洗菜盤同埋我哋電磁爐上下櫃有齊。咁睇一睇我哋呢度嘅環境咧，嗱，4.5米高就咁樣情況啦。咁佢度做到個中空嘅，同時咧佢哋利用嗰個窗台喺度咧就放到一個架喺度咧，有啲可以做個寫字台都得嘅。咁睇下你點樣用啦。反正對於每一個人嗰個使用情況都唔同，睇你個要求係點樣。咁有啲咧去做毛坯嘅，咁當然我哋嘅售樓部咧，亦都可以配合我哋啲業主咧。你中意乜嘢風格，佢可以同你安排做啲乜嘢風格嘅嘢。咁睇睇我哋光景先。真係光景嚟㗎，前面冇遮擋㗎。另外一個咧，大家睇唔睇到啊？對面有一條路。嗰度一條路咧就係一個海珠灣嘅隧道，就係喺呢度接通，就係近段時間應該開通啊，試緊㗎啦。咁依度過去咧，去到南站只係15分鐘嘅車程。咁到時喺香港翻過嚟咧，非常之方便嘅。一陣間我哋去到另一個單位俾你睇咧，就更加清楚啦，個窗大啲。咁我哋上去我哋嘅2樓睇睇先嗱。好啦，咁我哋又上2樓睇睇。咁嗱，呢度做得好好㗎，強電呢度標晒喺度，房間嘅同埋我哋一個插座嘅，佢都係另外分開嘅。咁底下弱電就嗰啲網線啊、乜線啊嗰啲啦。咁上到嚟2樓咧，哇都好闊落噃，真係30幾方大佬賣乜嘢？嗱，有張床位床尾櫃、書架搞掂晒。另外一個咧，呢度有張書台啦。咁而家我上嚟呢度咧，亦都係我哋一個中間嗰條走廊個公用地方，就佔用咗之後咧，就將佢做到一個我哋嘅，你話衣帽間就得。實質上你小朋友喺度做張床都 OK，完全冇問題。呢一部分係送嘅，唔使錢嘅。佢又做埋呢個梯級，仲搞埋呢啲櫃桶添嘛，真係好多地方放嘢噃。36平方不過不失啦，用幾好用嘅。
價錢方面咧，就到時我哋啲業主咧、啲客戶咧過到嚟，就同我哋嘅銷售中心嗰度有優惠。好啦，咁我哋睇完36平方咧，就帶大家睇一個稍為大少少嘅54平方。嗱，54平方嘅環境就咁樣啦。哇，入到嚟都好舒服喎，佢啲感覺啊，雖然唔係大，但係真係可以做到飯飯都齊喎。嗱，呢度衞生間就咁樣，啊幾骨子喎，細細個喺呢度。咁咧洗手台啦，咁啊沖涼嘅位置都喺呢度啦，因為佢啲係如果你話做到乾濕分離咧，佢可以喺度做一隻門仔嘅。哦，呢個就睇你咯，反正啊坐廁位呢度做一隻玻璃門仔，完全可以做乾濕分離。哦，係啦，即係只不過佢係單門口咁入去咧，就唔係喺中間，咁啊冇話喺中間咁樣兩邊分啦。不過廚房方面咧就 O K 噶啦，大型嘅雪櫃啦、雙門櫃啦，呢度做西餐都得啦。煎扒乜都搞掂啦，咁大個位置。咁啊餐台佢亦都係即係同樣喺埋呢個位置。依頭煮完嗰頭食，咁啊哇幾好啊！呢啲真係唔好講話麻甩佬住啦，女人住都好啊，咁靚仔。沙發位置呢度音響掛電視，不過而家冇乜人睇電視㗎啦。咁咧嗱，喺度咧雖然話佢係一個不規則嘅地方，但係佢哋用咗呢個台咧，其實好多嘢搞嘅呢個台，甚至乎整張吧台仔喺度飲下咖啡，哇啲舒服啊！嗱，呢度嘅位置咧，其實你咁樣睇出去咧，睇個光面就大好多啦。而家真係好多橋梁啊！好多橋。咁啱先我都同大家講過話，嗰個隧道咧就喺其實我哋呢度樓下嘅啫，就係呢個角度睇唔到啊。呢個工地係咪？呢個工地。係啊，就係呢個工地呢度鏟落去就駁翻嗰邊，駁翻嗰邊咧就喺啱啱個斜位。咁啊15分鐘到南站，你都喺西九翻嚟1個鐘搞掂，即係計到出閘計啊！睇睇我哋二樓先，不過越秀啊真係幾有創意啊！有冇文化都好啦，呢個廳仔佢都搞咗個書房喺度，硬係書架多。咁入到嚟我哋個房間，佢做到啲顏色係真係好高檔啊！如果真係買到去呢個單位咧，跟翻佢咁樣做都 OK 啊！嗰度有個通風窗，通風窗咧有個好處咧就係即係唔使咁齋啦，對4幅牆，有景睇，有得通風口。衞生間睇下先，哇！呢間嘢幾大喎，空裕喎，大佬54平方個衞生間咁大喎，仲要上下衞生間噃。嗱，真係㗎，呢度做隻掩門，浴缸都放到喎。係啊，真係，真係 OK 喎。即係如果係咁嘅呢個位，其實可能做多個房都仲得喎，唔需要話有2個衞生間嘅話。係啦，但係咧有啲人就中意咩咧？上下有，唔使騰上騰落。咁你話真係好似你所講嘅，我簡易啲做一個房 OK 喎。簡易啲做個房，做一個唔沖涼嘅衞生間，搞掂。半夜起身都唔使落去啦。嗱，咁樣睇佢 OK 㗎。OK 就 OK。係嘛？係咁樣都幾好。係啊，配搭得好靚係。嗱，呢個就54方啦。咁我頭先都講過啦，價錢方面就要等我哋客戶上嚟同你傾啦。因為咧，佢唔同嘅座向同埋咧個面積唔同嘅，亦都有唔同嘅價錢。但係一句説話，比之前係平咗好多嘅。咁睇完我哋54，帶大家睇下67啦。嗱，係67平方啊！唔好講到甩甩地啊，講咗粗口啊！嗱，你睇呢個積咧，似乎係有啲多鑽石型，但係你入到去個感覺咧係完全兩回事嚟嘅。嗱，入到嚟呢度咧，首先佢做到呢個又比較好嘅，真係有啲西化嘅，同埋嗰個光度幾好。嗱，衞生間就係咁樣呢個。其實咧，如果我個人認為咧，呢個馬桶可以改得到嚟呢邊係最理想啦。呢度有一個淋浴間啦，呢個咧其實咧可以搞嘅，因為佢交俾你，有時你可以買毛坯嘅有，你買大裝修 OK。如果你買毛坯個完全，我將個概念咪改咗去，咁你話好似正啊嗱。嗰個設計師咧，佢將個創意咧就
因為呢度有一幅牆啊，咁佢就做咗幅鏡喺度，咁俾我哋個感覺咧，哇個視野咧就好豐富啦。嗱，呢個就係意念嘅問題啦。咁嗱，呢邊咧就睇下先，哇！佢真係做晒啲櫃喎，洗衣機喎，收咗嚟呢度喎，睇下冇個女人收喺度先。啊，冇喎，啊都幾好啊！嗱，呢啲櫃，佢哋用咗所有嗰啲角位啊，全部都做晒。係啊，呢個，哦，呢度呢幅牆嚟嘅，呢啲咁好玩嘅啲燈掣。嗱，因為廚房，哇有個廚房舒服啊！嗱，係啦，嗱我哋個攝影師可以過嚟呢度睇睇啦。啱先我講個海珠灣個隧道咧，就係接翻對面嗰度。嗱，喺我哋樓下工地一路接過去，就係通過呢個江嘅底部飛到過去。點解我15分鐘去到南站咧？就係咁樣啦。啊，西九翻嚟45分鐘南站，南站出到閘計叫部車上到嚟呢度15分鐘。即係前後連埋喺路面嘅時間都係1個鐘多少少，如果淨係喺車程咧就係真係1個鐘嘅時間啦。大灣區1小時生活制，咁啊佢呢個咧廚房掂當喎，真係西餐喎，中餐都得噃，打邊爐都得噃嗱。屌呢頭煮嗰頭食，使乜餐台啊？咁啊嗱，佢呢個咧佢又幾好嘅，佢哋用埋個窗台。如果你係去唔利用窗台咧，變咗擺凳擺喺出邊度咧，空間感就窄咗啦。咁啊，但係佢個窗台又好舒服啊！啊，有80公分伸入去瞓都得啊！好，咁我哋又上去2樓睇睇先。嗱，2樓哇，佢呢度做到好有歐式嘅感覺噃，白帶黑啊！樓梯幾好，上到嚟到，哇！張床咁大啊喂，瞓幾多人啊？即係2米床喎，唔係1.8米床啊！睇下都啊！夠晒闊落，咁啊甚至乎咧可以推過啲嘅，只不過佢呢度咧留個位咧咁樣行入去嘅啫。實質上推到過嚟都 OK 啦。係咯，反而啲櫃可以嚇。係啊，因為佢入邊嘅位置咧留咁大咧意義唔大嘅，另外留多啲喺出邊。咁啊可能當其時咧嗱，呢樣嘢我去批評我嘅設計啦，讚還讚啦。個電掣。佢而家張床擺到嗰位咧，為到就係配合2個電掣。如果你可以攞嗰啲堆嘅話咧，完全成張床推到嚟呢個位都掂。咁我出邊個空間咁就大好多啦。嗱，呢個就係2樓嘅位置。啊，呢個轉個位咧，佢係為咗咧就係即係唔好話做到咁死板啦。咁啊，攞到個架。有一個缺點就係呢度冇個 R 位，容易撞到細路仔。哇！呢度真係浴缸喎，誇張喎，喂50幾平方，67平方，上下洗手間，2樓嘅洗手間啊咁大嘅，講你都唔信啊，真係講你都唔信，信唔信由你嗱。而家就係變到咁樣啦。咁啊，依邊咧嗱就做到一個房間，呢個房間咧我頭先都講啦，依邊係個走廊位，都係送嘅一個佔用空間嚟嘅，所以床底度係冇嘢嘅。封死嘅，咁啊，依個咧有時啲小朋友住啊，甚至乎啊有啲 friend 喺度過夜啊都可以 OK 啦，一家大細喺度夠晒你住。嗱，呢個就係2樓啦，哇，都幾好喎，真係。啊，房間呢度可以做到啦，縮細少少呢度咪攞埋啲忽咯。而家因為呢忽咧其實而家浪費嘅，你冇理由做個餐台喺度噶嘛，喺度有餐台啦嘛，完全可以利用嘅，睇你點用咯。需要係乜嘢？最緊要睇你自己需要乜嘢。OK， 67睇掂，我哋再去睇睇間大啲多嘅又係幾多咧？係74啦，睇睇入邊嘅觀感係點樣啦。嗱，依個擺落出嚟咧就係好似正嘅。好，我哋入嚟，哇，好有藝術性喎！呢度有乜鋼琴都玩埋啊，當然係創意啊。咁啊，見仁見智啦，你中意點玩就點玩啦。有啲直接整鋼琴，整埋小提琴都有啊！音樂王子、音樂皇后都出齊啦。咁另外一個咧，先睇睇我哋衞生間，其實我都好重視呢樣嘢啦。係啦，我頭先講嗰樣嘢就係咁啦，將個馬桶移到嚟呢邊，完全呢度係一個獨立嘅淋浴間啦。整對玻璃門。咁你話唔想要玻璃門咧？你想去即係視覺感空曠大啲咧，做條浴簾下邊做翻個擋水位 ，OK， 搞掂晒啦。
嗱，呢個衞生間幾好，喂，真係幾過癮喎啲，你係估佢唔到啊？係公寓係通常公寓嘅衞生間就好撲街嘅，哎呀，真係粗口講埋啦。咁啊，所以我而家喺度讚佢咧，真係抵讚嘅。咁嗱，佢呢個74方咧，哇，底下個空間好舒服喎，嚇，係啦，嗱，整個外圍睇個窗外個光景，真係一目了然啦。咁啊，我哋坐喺度感受下先嗱，個距離真係好夠遠。你話如果玩電視嗰啲咧，唔係唔得嘅，好簡單嘅啫。嗱，喺個餐台，而家咪有啲嗰個上下掛嘅，一撳個掣，你都成部電視咁上落嚟咁樣。啊，再唔係你收翻高少少，又唔撞你頭，又唔阻地方。啊，如果話好似我哋而家後生仔啊，我都當後生仔啦。通常就係即係喺網絡啊、電話嗰啲玩多嘅。你真正睇電視咧，可能睇新聞啦、食飯嗰時咁樣。咁啊，所以去呢度咧，如果你話我可以唔係長期睇電視嘅話咧，我將佢收起嘅情況下咧，對個視野真係好舒服。啱先我哋攝影師都話啦，有一種大平層嘅感覺。啊，我哋可以將個鏡頭喺度咁碌過一睇，哇！你睇下嗰邊，咩概念啊？74啫噃，廚房咁大，利用窗台搞掂晒。嗰邊鋼琴位你仲可以擺兩台麻雀得。好，上樓睇睇先，裝下喺度先。哦，洗衣機、洗滌用品，呢度都幾好啊，真係。嗱，佢啲做得好好嘅，佢擺喺洗衣機入邊咧，佢自然咧電源、水源同埋排水，佢已經係佈置好晒㗎啦。咁啊，所以亦都唔需要我哋去頭痕呢一樣嘢啦。咁啊，冰箱喺邊度咧？裝下先，你好似爭部冰箱喎。哦，呢個都係壁櫃嚟嘅啫，睇下係咪呢邊先。如果真係爭部冰箱啊，麻煩啊，唔麻煩。你果然有真係，唉，屌你媽！我總之講個女主人啦咁就，屌原來咁係都真係有嘅喎。嗱，好上2啦，嗱樓梯咧就稍微窄咗少少。哦，不過咧小朋友用咧就千祈唔好喺度打關鬥得啦。哦，先睇睇呢間先。哇，又係一個好 Q 離譜嘅一個衞生間。我覺得比樓下嗰個好似仲闊啲。咁啊，呢度咧就一間房間咁啦，有床啦，咁啊喺度做多個落地玻璃比較通透。咁啊，我哋再嚟上級。嗱，呢度咧交俾你嘅時候咧，幅牆嚟嘅，呢個需要係自己去裝修嘅時候去處理一下嘅。因為咧，我頭先都講啦，呢個位置完全就係嗰個底下我哋門口通道嚟嘅，咁啊唔入去個房產個面積嘅，咁啊所以呢部分係多餘俾你嘅。咁啊嗱，入到嚟呢度咧，佢又可以做一個衣帽間啦。咁啊當然啦嚇，4米半，仲有幾級梯咧，就矮咗少少。但係你諗下噃，唔使錢，你唔好同佢計較呢樣嘢，唔使錢得㗎啦，好實際嘅而家。咁啊，另外一個咧，呢個房間反而呢個房間就冇衞生間噃，但係一個光景靚噃。呢個就向外嘅，真係睇晒㗎。而且呢度即係啲私密度好高㗎，你點樣喺度都冇人及到你㗎。哦，佢啲創意嘢嚟嘅擺上去。嗱，呢度咧有條柱嘅。頭先我哋喺門口睇個積都睇得到㗎啦，係有條柱喺度嘅。咁呢條柱咧，其實佢都唔影響嘅，因為佢喺呢個位置咧，佢做咗個台，甚至乎你可以做個衣櫃嘅又 OK。衣櫃你門向外掩啫嘛，冇問題㗎呢啲，係嘛？睇下你點去使用咯。嗱，呢個就74平方啦。真係74平方好誇張噃，好嘢噃。嗱，好似我哋啲朋友仔咧，如果真係買到嘅話咧，我仿照佢呢種做法。咁咧，我頭先我哋個銷售黎生都講啦，佢可以將佢呢個產品打造翻原來依個品質同埋依個設計方案嘅，佢可以提供呢樣嘢。因為咧，佢都有啲係帶裝同埋唔帶裝嘅。
咁唔帶裝咧，毛坯咧，佢又方便咗有啲客戶咧，佢就用自己嗰種思維同埋自己嘅概念去諗一套自己喜歡嘅裝修啦，同埋佢嗰個佈局啦咁樣。嗱就係咁樣啦。嗱呢個樓盤我基本上就介紹到完畢啦。咁啊，至於價錢方面咧，我頭先都講咗好多次啦。唔同嘅方向可以對光景啊，或者對嗰邊啊花園啊，又或者係個樓層唔同咧，都有小區別嘅。咁啊，到時咧我哋可以喺現場同大家去詳細分析、詳細了解，咁啊推介俾我哋嘅客戶啦。咁啊節目之前咧就請大家去關注我哋嘅頻道啦，同埋呢個俾電話我哋嘅後台啦嚇。咁啊呢期節目已經差唔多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下期再見。OK，拜拜。